翻落嚟第二節，由阿醫生講音樂堂喎，今日係我你嘅作品就我見有網友話係聽第一支歌嗰時起雞皮啊，咁係冇錯係教會嘅歌嚟嘅。咁咧其實係點嘅咧？就係我啱啱嗰個禮拜就教會咧啲年青人，因為我不嬲搞開年青人聚會㗎嘛，咁就個個禮拜搞嘅，咁就一班中學生咁啊 Form 3到啱啱入大專都有，咁佢哋咁啱咧呢個禮拜咧就要幫啲小學嘅朋友仔咧就開生日會，即係嗰個區裏面咧比較即係窮困啲個廳，即係資源貧乏啲個廳。咁我哋咧就開生日會嗰陣時係帶佢哋唱歌啊、玩遊戲啊咁樣啦。咁跟住佢哋就成班中學生就同埋啲小學生咁喺度一齊唱呢支歌。咁嗰一下我就覺得咦好聽喎咁樣，咁於是乎錄咗佢咯。咁所以錄完出嚟之後個效果就會令人起雞皮嘅。咁但係我就希望即係都俾大家，即係特別係我整好埋個片之後咧，擺翻上去 Facebook 咧，就俾翻我自己啲中學生同埋啲小學生睇咧。咁我希望佢哋能夠喺當中有個感受咯。係啦，因為其實我覺得其實64嚟到22週年咧，有一個慢慢你會無可避免地咧去到一個比較消極嘅諗法嘅，即係好似20年嚟都係咁啦，22年啦，係啦22年啦，即係嗰陣時我哋幾多歲啊？我小學嘅就係你小學嘅，係啦。但係譬如我睇翻以前啲片咧，跟住咧就嗰陣時啊家駒佢哋 Beyond 咁樣咧，咁啊俾陳欣健介紹出嚟咧，都係話樂壇嘅新力軍咁樣嘅。咁但係我心諗，而家佢都唔知死咗幾多年啦，即係就係時間就係咁樣慢慢過咯。咁但係譬如呢支歌嘅意思其實就係咧，即係我哋其實呢支歌好即係如果我哋有信嘅人咧，就好觸動我哋嘅，因為就覺得即係我哋有個説話就係當洪水圍困嘅時候咧，咁就係即係我哋所信嗰個主都仲係坐著為王，咁所以我哋就仍然係抱有希望，終於咧公義係會伸展嘅咯，咁樣咯。咁而第二支歌就更加啦，咁就係個Song of Silence 啦，咁就有個香港嘅網友啦，咁就好有心咁就將嗰個64前後嘅片段咧就重畫，然後配埋呢支歌。咁其實一幕幕咧，即係通過動畫咧嗰個感受好唔同。係咯，我都覺得第一次用睇啦嚇，即係第一次睇到用動畫形式 present 翻64當其時嘅畫面，有另一番感受。係啊。其實係咪應該，因為好似阿醫生話齋，22年嚟好多嘢都好似都冇乜突破啦，又或者甚至乎喺香港我哋嘅燭光晚會，其實來來都 repeat 翻嗰啲動作啊，呢啲做嘅嘢啊。我覺得即係可唔可以其實真係試下喂，就係播呢啲動畫片出嚟咧？即係你饒恕我講咯，我覺得儀式化咗啲咯。即係譬如祭天啊，你有冇去㗎？你去㗎係嘛？我間中去。係啊，間中去啦嚇。咁就即係你都會發覺佢即係又比較儀式多啲，同埋真係來來都係嗰班人係啦，同埋你喺上面嗌開始發覺嗰啲大學生，我今日睇報紙話大學生絕食啊嘛，有啲咁佢哋原來已經係未經歷過㗎啦，即係就係8、9後㗎啦，係啦，即係原來時間已經推到係咁。好多人其實唔知，好多人已經係靠睇翻啲報道或者即係啲紀錄片啊，或者就係上網睇翻啲資料，先至認知到有64事件㗎啦。依家啲大學生已經係對呢樣嘢，好多後生仔係唔知㗎，我都接觸幾多㗎嘛。你冇經歷過嗰3、4個月咧，硬係爭好多㗎。咁你都話啦，你嗰時都係初中啦，但我都仲好記得㗎。係咯，咪當然啦，就係話。再年紀輕啲嗰啲就其實已經係冇呢個影像㗎啦嘛，咁所以其實我覺得成日都要即係 remind 翻所有人就係話，譬如啲圖片啊、啲影片啊，同埋要好有系統咯，即係由頭到尾成件事點樣發生，啲核心最重要嗰啲 point，譬如好似呢個咁啊，一個 MTV 已經講晒啦咁樣。不過點樣都當然冇話即係真係當年睇住電視或者即係感受到嗰種哇震撼性啊！你嘅記憶有幾多？你應該真係我嗰陣時都係好細個嘅啫，嗰陣時候係啊，唔係我最搞笑就係嗰陣時候咧，我嗰陣時候屋企咧就冇電視嘅，係啦，因為我電視係啦，冇錯，跟住就唔俾你睇啦。跟住個電視壞咗，跟住屋企話不如唔好買啦，咁啊算啦，唔好買啦，橫掂買咗我都會狂睇啦。跟住就因為64咧買翻電視。哦，係咩？真係啊！係啊，多謝64。就有咁快呢啲又新嘢，呢啲友仔真係，即係其實一件好難，即係嗰陣時睇住個電視係好恐怖。不過嗰陣時候其實有個心理，即係個覺得係，哇會唔會中國真係會變呢？嗰陣時會咁好噶嘛，即係變一路變咧，會唔會變咧？咁啊一路都好似想吹住佢變咁樣噶嘛，好似覺得就嚟得㗎啦嘛，個感覺係。喂，我反而覺得咧，嗱，你話呢個就好似就嚟得嗰個感覺，其實阿趙紫陽寫一本改革歷程都有講。係啊，其實係爭少少嘅啫。即係阿趙紫陽自己寫，即係講翻回憶錄出嚟咧，其實佢都話喺嗰個 moment 其實真係爭好少，即係決定屠城與否，其實好少些微嘅，真係幾個領導人坐埋，
即係當然有鄧小平喺度影響啦，又有李鵬啊嗰啲，真係爭啲已經反對成功。係啊，佢嗰本書寫得好，呢一幕我係最深刻。可能其中一個人撞啱冇便秘咁樣，嗰一日心情好少少咁，或者夠膽企硬啲，即係譬如 even 就算佢自己啊，趙紫陽佢自己，如果當其時佢夠膽揸硬少少，即係夠膽抗衡啊鄧小平多啲咧，可能已經冇咗，即係成個中國歷史已經改寫咗，真係已經改寫。咁而家微博就可以亂笠嘢啦。係啊，係啊，唔係同埋如果你真係一個有民主嘅巨龍，其實即係我哋即係樂觀其成啦，即係開心死我哋啦。係啊，即係所以即係成個世界咁，不過唔知啦，咁可能即係有時啲嘢整定係咯，循環翻嚟22週年又唔知，可能依家嗱你睇下中國內地又開始度度都有呢啲咁嘅暴亂啊，或者反抗抗爭嘅時候，咁其實都聞到嗰陣味嘅又係，即係你見啲軍隊啊四圍啊，即係頭先蕭峰啊少少都有講啦，38軍已經有去到內蒙啦，咁你喂一般情況下都唔會動用呢啲最精鋭部隊啊嘛，你即係可能已經其實佢哋都開始感覺到即係處處都已經好多火頭啊，或者嗰個規模亦都唔細。不過最衰中國還中國，香港咧就成班奴才，即係佢做得嗰啲嘢倒退，係啦，冇錯啦。嗱咁咪啱啦，就啱喺呢個倒退呢兩個字裏面入翻去我哋個正題嗰度。係啦，咁香港佢貼翻落去啊嘛，跟翻落去啊嘛，拉翻勻啊嘛。拉翻勻，冇錯。即係人哋慢你20年，咁你梗係要起碼都追翻10年先啦。係咪打到褪翻10年？係咯，追翻10年。佢啊追10年，你啊褪10年咁樣啦，係嘛？咁所以係啦，都要問翻佢啦。你對於呢個網絡呢個咁樣嘅呢個所謂選管咧，嚟到去呢個網絡嗰個時間公平問題嗰度，咁你點睇咧？最主要我就係覺得首先係咪真係網台呢個定義有冇先？如果冇，其實冇嘢好傾嘅喎。即係你冇定義，咁我話我做嗰樣嘢唔係嗰樣嘢，咁咪講完㗎啦。係啊。其實就係咁啫嘛，冇咁啊！依家最擔心就係佢選擇性去檢控或者去即係阿聲討嘅，即係譬如話，你香港人網 MyRadio 呢兩個台做親嘅嗰啲咧，就算係，其他嗰啲就唔係網台。CMM.HK 嗰啲就唔算係咪啊？係，即係賣埋廣告啦，快啲！咁啊好喎，到時我哋有乜事啲片掉晒落去佢個 CMM。買你掉晒落我，就連佢都沉埋咯。其實睇你啲片喺邊啫，睇你啲片喺邊啫。你唔好累沉船啲。買咁你同埋個 point 就係。而家係咪如果我喺美國做咧，美國做咁點啊？咁佢告咩啊？捉咩啊？係啊，咁捉邊個啊？同埋佢係捉邊個先去捉嗰個台嗰個負責人啦，定係捉嗰個候選人咧？候選人啦，我估佢就會捉個候選人。佢點捉個候選人先？人哋 fans 嚟嘅發癲咁捉我關咁鬼事咩？有人幫我中意個靚仔影咗之後擺上網咁點咧？唔係佢咪話你咯？咁佢明知你咁 cam 住，咁你都仲同嗰個 cam 講咁咯？咁我唔知佢擺上網噶嘛，我以為私人珍藏嚟噶嘛，我點知佢擺上網？同埋最主要就係即係互聯網其實係窄播嚟噶嘛，到而家都仲係，即係完全唔係一個廣播嚟㗎嘛。咁你窄播你都要規管，咁其實好超。嗱，你要講多啲呢啲，我呢個 point 我比較少聽嘅。超無聊啊！窄播。點樣叫窄播先？窄播即係嗱咩叫廣播先？即係一次即係好膚淺地睇，咪就係廣播係可以容納好大量嘅人咯。即係因為你嗰個大嘅電波其實接收嘅啫嘛，你有部機係接收到㗎啦。咁但係窄播其實就唔係你有部機係接收到啊嘛，其實係即係 log in 係有上限㗎嘛。即係我俾你打到最盡，其實你咪俾你1萬人啦，咁10101咁點咧，咪 log in 唔到咯。即係其實第一件事就係會係。唔係嗱，譬如好似 YouTube 咁樣咧，咁 Lady Gaga 嗰啲成千萬啊億啊咁樣㗎。但係佢咪同一時間啊嘛，即係講緊係同一時間。時間裏面收集呢1億咁樣，咁可能同每一秒都可能好多人喺度睇緊㗎。係冇咁，但係始終都係窄播，即係話其實唔係一個即係普羅大眾都可以好容易 access 到嘅先咯。即係你阿媽阿爸嗰啲肯定都未必容易做到咯。同埋嗰個即係要自己去選取嘅呢個動作都係明顯啲啦。即係你公共廣播，喂，你又佔據咗啲大氣電波，喂，你得商台、港台、新城嘅啫，撳嚟撳去都有幾個台。係咁但係你網台，喂，你真係多起上嚟，真係幾千個㗎嘛，可以選。唔係，其實好簡單啫嘛。你而家係咩 MyRadio 或者咩人？MyRadio 同香港人網兩。嗱，即係我純粹就知道 MyRadio 啫，我就係知有個叫城市再論壇啫。我想揾你個節目都好難揾啦。係啊，其實你要自己 search。係咯，好難㗎嘛，搞好耐先揾到㗎嘛，其實唔係咁容易。同你電視機一撳掣開咗，就係咯，1、2、3嘅嘢睇係唔同㗎嘛。所以咪就呢個特質已經好不一樣啦。即係我覺得如果你窄播都要即係規管嘅話，咁我等於行出街你要規管啦。行出街你每日都有幾百人見到你㗎啦。我個樣都係宣傳嚟㗎嘛，咁你冇唔俾即係所有候選人行出街嘅時間都相等咯，笠住個頭你先好選舉啊！即係你唔好俾人認得你個樣啊！其他啲人啲相一路咁樣，即係影住晒9個候選人喺度。同埋我覺得係好難控制嘅，即係同埋你係promotion 同埋一個即係正常合理嘅活動，亦都係好難去分清㗎喎。其實咩叫 promotion 先？
點樣叫 promotion？係啊，即係其實如果個候選人去網上面做一個節目，同埋你行出街。同埋你去做一個選舉論壇，其實全部嗰樣嘢係唔同噶嘛，即係譚香文都冇事啦，係咪先？係啊。咁嗰個即係佢都唔係當係一個即係宣傳活動啦，係嘛？係咪咁樣？佢即係唔係拉票活動，即係唔係去買票咯？即係佢調翻轉頭，亦都覺得係即係收咗你一個紙巾咁樣，又或者聽咗你一次咁嘅 talk，就係會唔會就投你票咧咁樣咯？咁所以我覺得，如果網上咁，我究竟其實我譬如我拍段片咁樣啦，即係譬如你個 fans 拍段片讚精士醫生好靚仔咁點啫？咁點啊？風鋪咁樣啦，咁係完全唔知點嘅喎，件事係。所以其實佢成件事都係亂嚟嘅，即係攞出去邊度咧，都係成為國際大笑話。所以我哋就睇佢最核心嗰樣嘢，究竟其實想講乜嘢？其實佢就係想咧，即係一個網絡鉗制。冇錯，即係佢就係知你喺網上世界能夠即係佢聲稱嘅壟斷啦，即係其實就即係邊個 advantage 大啲啫，係嘛？即係我做得好，或者呢個台成功，因為啲主持啲論述又好，或者又靚仔啲，跟住然之後 content 又多，或者又零舍受歡迎。咁你咩限制得咩？如果即係以 commercial 呢個角度去睇，咪就係人哋呢間公司做得好咯，咪叻咯，個 product 係同埋佢個性質同埋選舉係一樣嘅喎，即係嗰個人有論述過，又靚仔，即係成個人四四正正跑贏大市嘅，咁係人都投佢㗎啦，係咪先？咪就係咯。咁你唔通又要人哋笠住個麻包袋做節目啊？我想問下咧，如果啲選舉咧，如果寄信咧，有冇限制嘅？即係譬如你寄咗1000封，我係咪一定要寄？你咪